嗨，大家好，我紅大地產 Candy 啊，咁今日 Candy 嘅話咧，想同大家推薦一套咧喺維港灣5期維港灣呢度嘅，屬於4房嘅超大單位，4房2廳2個廁所嘅。咁呢個業主嘅話係委託我哋係幫佢賣，係急售嘅一個情況，全新吉屋未住過嘅。我哋隨住鏡頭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可以自己整一個鞋櫃。可以做上嚟，可以吊地，可以訂製嗰個鞋櫃嚟嘅。咁我哋嘅入嚟呢度嘅右手邊咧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廁所嘅隔離仲有一間房，可以作為一個套間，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俾老人家住都得嘅，好方便嘅。咁呢個係屬於公共廁所嚇，乾濕分離嘅，咩都有齊晒㗎啦，有飄窗啦，可以沖涼房啦，有馬桶啦，同埋呢度洗牙洗面都有，好方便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係比較大嘅，都幾大下，唔算細㗎啦，可以放一張1.8米嘅床，呢度就可以放電視，咁呢個位置可以放衣櫃。咁隨住我哋嘅右手邊呢個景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呢個係可以遠景，即係睇翻我哋嘅遠景，小區花園入邊嘅景都好舒服，好多綠色嘅植物。我哋出嚟睇睇我哋嘅廚房位先啦，廚房位。咁呢個廚房咧就比較大嘅，因為佢係全新嘅，間屋未住過人嘅，所以佢全部都係好新淨，未用過嘅。而家就電器方面嘅話咧，就有一個抽油煙機啦。咁呢個位置係可以俾你放雪櫃嘅，可以放個對開門嘅雪櫃，都冇問題嘅。3到4個人煮飯啦，咁呢個可以放燒凍櫃噶嘛。呢度放電飯煲啦。呢度放煮食爐啦，呢度可以放切菜啦、洗菜啦，咁呢度可以放其他嘢啦，都好方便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廳啦我哋攝影師幫我哋睇睇呢個廳，好超大呢個廳。咁呢個128方嘅超大空間，4房2廳2個廁所。咁我呢個廳係非常之大，係港人朋友最中意嘅一個間隔一個戶型。咁呢個位置係屬於餐廳位嚟嘅。餐廳位，平時煮完飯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可以放一個長方形嘅餐台，都可以放你自己中意嘅，比如話打麻雀麻雀機都可以嘅。咁呢個係有個飄窗嘅，呢個設計嘅話有個飄窗顯得更加靚、更加溫馨，因為你可以裝埋個窗簾啦。咁呢個飄窗你可以放其他嘢啦，或者你可坐喺呢度望下個景都可以嘅。咁呢個位置係可以放梳化嘅。其實佢就係放梳化位嚟嘅，咁我哋咁樣坐喺度梳化睇住個電視，中間再放一個茶几，同埋地下可以放個地氈，其實設計一下都係好靚、好浪漫、好溫馨嘅一套單位嚟嘅。咁你睇翻呢個露台嘅位置啦，露台位置嘅話咧，其實都好大㗎。露台位咧可以而家係闊度係有1.6米到1.8米嘅，咁長嘅話咧係有7米幾、8米幾咁長嘅。所以呢個超大露台嘅話咧，你都可以想象一下，你可以放乜嘢？比如話你養寵物啦，養啲花花草草啦，放啲盆栽啦，都冇問題嘅，好靚㗎。咁我哋嘅樓下呢個位置係屬於我哋嘅配套咯。有商業街，同埋咧有嗰啲客家菜啦，有燒烤啦，飲嘢食嘢坐車都好方便嘅。樓下咧仲有沙灘，可以坐我哋嘅屋苑巴士去到3期食嘢，唔使錢嘅，仲可以坐我哋嘅大巴去到深圳、羅湖、福田、蓮塘口岸過關都係好方便嘅，樓下就可以坐車啦。咁呢個方位嘅話係屬於東南方位嘅，有海景，可以睇日出，可以有朝頭早嘅太陽曬下，好健康，可以補鈣。咁我哋睇翻呢個位嚇，呢個係主人房嚟嘅，咁主人房係可以出到露台嘅，咁所以呢間房好特別，呢個間隔設計都好完美。咁呢個主人房呢個位置咧可以放床咯，床頭。同埋呢個位置咁樣，瞓張床都可以直接望得到海景嘅。咁呢個位置可以放衣櫃，呢個位置可以放床頭櫃都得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咧係有配咗一個廁所嘅，係一個套廁套間嚟嘅，乾濕分離，咩都有齊晒，而且個廁所仲好大添。主人房有埋個廁所方便好多㗎。我哋再睇翻呢間房啦，呢間房咧就
都係對住我哋呢邊嘅園景。平時咧，你開埋個窗嘅話咧，個風係好涼爽嘅，佢就形成咗一個南北對流咁嘅空氣嘅。再睇翻呢間房，呢間房咧係最後一間房啦，一共係4間房嘅。呢間房咧，你可以用嚟瞓覺，可以用嚟做書房都得嘅，都係睇翻我哋市區嘅景觀嘅。所以呢套單位嘅話咧係4房2廳2個廁所，128方。咁業主嘅話咧係急售嘅情況嘅，全新吉屋未住過嘅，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。而家價錢嘅話咧，只需要66.8萬就可以買得到啦，好平，單價先去到幾千蚊一個方，而且隨時可以過戶收樓嘅。所以呢套單位如果有興趣，歡迎朋友訂閱我哋呢條片啦。如果想睇樓嘅話，歡迎你聯繫 Candy，我哋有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嘅。有咩問題歡迎留言啦。OK， 下期再見，拜拜。